Hello，大家好啊！咁呢就借住呢啲時間呢，同大家去講下我哋日常嗰啲裝 cam 嘅事啊，有啲咩得意嘢啦。咁呢最近想講呢，就係有一件事都令到我非常之唔開心嘅。咁啊〜架車我大陸本身就有部 A35嘅，咁部車咧攞到翻去，即係俾個朋友去貼 PPF， 咁喺度都直接想講名噶啦，嗰啲佢叫卓越汽車美容啊，咁啊喺深圳龍崗區，咁啊部車本身就喺 Benz 4S 店做完出嚟，咁啊即刻拎過去俾佢黐 PPF 啦，咁啊裝翻個電動尾門同埋裝翻啲 cam， 咁我懶，平時我懶，咁啊好少話即係唔想話自己搞啦，太懶啦，因為自己太攰工作，咁過程咧就相當之唔順暢嘅。咁啊，貼膜嘅水準咧，同我諗法咧係完全參天共地。咁其實貼嘅都唔係平嘅，我貼嘅都成5、6千蚊，6000幾蚊、7000蚊港紙到啦。咁佢話佢用啲料有幾靚幾靚，咁貼出嚟咧，包括好多都係嗰啲頭泵把啊。燈位啊，嗰啲全部都唔埋唔到邊嘅。咁我喺度想講呢，即係就算係點樣都好，咁部車本身後邊都會有個 A35 Benz 個章嘅，咁好得意嘅。咁啊鏟咗個章出嚟，咁個章可能貼得耐少少，咁啊有啲印啦。咁有啲印咧，佢就唔會同你去鏟咗佢，直接貼上去。咁啊，我同我老婆睇到都非常之啞然。到呢一刻為止，即係基本上朋友都唔使做，即係有時啲生意。咁第一，我誒自己做車嘅比較，如果識得我嗰啲都知道我比較奄尖啊。咁啊，有啲要求嘅，咁但係錢咧，我1毫子都冇話去需要你去減俾我，我亦都唔同你講價嘅，亦冇話你有咩優惠，只不過平時即係識開信你啊，咁點不知搞到咁樣。咁我另外仲有一部，即係以前有部，而家都係喺度嘅傳祺 E9啊，都係喺內地嘅。咁嗰部車以前喺出面反而唔揾熟人去貼咧，就貼得真係好好嘅。到依家貼咗2年啦，都冇話拋邊乜嘢成。咁呢部啱啱貼嘅咧就出晒事。咁裝 cam 咧有啲咩咧？咁我開始嘅時候，因為我知道大陸佢哋裝，即係佢話100幾廿蚊，但係我都俾好多錢嘅，俾4、5嚿水裝。咁我要求就包晒布。即係嗰啲線啊，線束包晒布去裝啦。咁啊，啲電線咧就唔好即係周圍發啦。咁我哋叮叮拍有套360車 cam 喺側沙板嗰度過嘅。咁我都同佢講咗，我話如果你唔識裝咧，你擺低喺度俾我，咁你唔好去自己去亂咁裝。咁呢啲真係裝 cam 呢度真係最可恨嘅。咁佢居然咧就直接喺嗰條喉嗰度咧同我篤個窿，嗰條側邊門邊側邊嗰條膠喉度篤個窿，咁啊穿條線入去。大佬啊，你知唔知會入水啊？即係我叫你去，喂，同你去發你脾氣，叫你賠俾我。你又唔會賠噶啦，賠你又麻煩。嗰條膠喉其實唔值錢嘅，嗰條膠喉大概100幾廿蚊啦，但係人工好犀利。
因為佢要拆過晒啲線束先可以換。咁我到最後呢，我就決定咗就叫佢幫我打翻玻璃膠，封住條膠喉個窿就算啦。咁好啦，到我同佢嘈咗交之後，我攞翻部車。我哋視頻裏面都會有啲相俾大家去睇下究竟貼喺上面貼 PPF 真係要小心，即係唔好話乜嘢。咁攞翻部車之後，我自己去跟翻啲嘢啦。咁發現到嗰啲座椅嗰啲嘢咧，全部都話幫我清潔，就冇啦，呢啲都唔使講。因為我當其時發脾氣攞翻部車走，咁我好老實，我同佢講嗱，我淨係同你講一樣嘢啫，俾我攞翻部車走，我都唔願意俾佢搞，因為我見到佢完全唔係嗰回事。咁仲有啲咩咧？仲有係啦，到我哋接觸翻我哋自己個電池，即係去裝 cam 咧。佢居然可以將兩條線揦落去條 VCC 度，形成我根本裝電池就都唔可以話冇用嘅。佢分唔到我邊個係正常駕駛揸緊車同埋熄咗車入 parking mode 嘅時候，呢啲真係好低級嘅錯誤嚟嘅。咁咧裝貼 PPF 咧。其實我喺度想講嘅，因為我而家喺度開始喺度初步緊了解緊貼 PPF，亦都有意想開間嚟做。其實貼 PPF 咧，佢要有一個好好嘅師傅啦，手工要好啦。從我嘅角度講咧，我覺得電腦戒指咧，即係電腦模板戒指係比人手工好。除非嗰個師傅係真係好掂，落刀啲力度好好，如果唔係成日戒花車。咁另外要有一個真係識得拆嘢嘅師傅。有好多時咧，出面講話唔需要拆嘢去裝，即係去貼 PPF。從我角度睇，如果你要貼得靚，好似有啲賓把前格柵即係嗰啲鬼面罩嗰啲位咧，你唔拆你點埋得到邊？你埋唔到邊嘅燈，嗰啲燈你點埋咧？你一定要拆盞燈嚟嘅。咁你拆唔緊要，你要還原翻好，係嘛？即係還原翻啲馬唔好整爛唔好有雜聲你整爛個馬就要同人哋換翻隻馬，係嘛？換翻個原廠馬，食落去喐翻冇車，架車揸翻上去。你如果真係唔識貼就唔好貼大佬！你真係你又要收咁嘅價錢，你喺大陸講為6-7千蚊，算係真係貴嘅，係咪先你嗰啲咩抖音嗰啲咩，一陣間又話千幾5000幾蚊，你同我黐隔熱紙，即係車窗呢啲隔熱紙，你個窗裏面有塵，你黐上去做咩？同埋張紙本身有啲紙花晒，你都咁樣黐上去，即係我唔識，我睇到，即係我話唔好聽，我哋就費事再你同我撕咗落嚟再黐當其時我都同我朋友講，我話好難做朋友嘅，屌信你咁樣你去搞到咁樣，係嘛？咁即係呢啲故事就講到咁啦，即係唔係話大陸冇好嘅師傅，只不過好多嘢咧喺大陸度做咧，你唔可能話完全咁放心去俾佢搞咯，真係你要督住佢乜乜物，即係平時啲大陸佢哋講嗰啲即係說話咧就乜都得嘅，屌你都做到埋嚟，你諗住旨意去啦佢。最慘佢唔係話呢度搞嗰度搞，我要多收錢，佢又唔係搞得好，係嘛？好似我部 E9咁，黐完有人揸我架車去黐完有人揸翻架車翻嚟。上次黐部 E9黐咗9000幾蚊10000蚊嘅，真係黐得好，到依家都冇咩事。
即係有啲小泡泡嗰啲，全部都解決得到嘅，自己解決得到。咁啊，做車都做咗2019年，咁好多其實香港好多客嘅都裝咗，我哋都公司都裝咗好多部車啊！多謝咁多位香港咁多嘅客戶啦。咁啊，藉住喺呢度呢，就係想即係分享下自己，俾大家多啲關注下我哋啦，高步卡啦。咁我哋而家係香港呢個叮叮拍嘅總代理，亦都係海康威視嘅總代理啊。海康威視 HIK Vision 啊，海康威視公司都比較大嘅，上千億嘅公司啊，上市嘅啊。咁都多謝香港咁多客戶一直都支持我。由我以前喺 DJI 做無人機到依家，由一個細路仔乜都冇，支持到我而家有老婆有仔女，即係都好多謝香港啲客戶嘅。咁啊，當中肯定有好多唔開心嘅事啦。咁其實都想分享俾大家嘅。咁亦都多謝大家，希望大家多啲關注下我哋啦。咁有啲咩新產品啊，有啲咩事呢，我會去拍啲片測試片去公布俾大家聽嘅。咁喺度呢，直都想同大家講呢，就係話其實我哋發現都有好多一啲客戶啊，問我哋究竟係叮叮拍好啊，定係海康威視好？其實我哋兩個品牌唔係攞嚟做對比嘅，最對比呢，就係同其他嘅牌子去對比啊！我哋兩個牌子呢，我哋做嘅嘢呢係互補嘅啊！我哋要對比就係對比一啲其他嘅牌子啊，所以希望大家明白啊，即係互補長短，即係好似叮叮拍咁，叮叮拍個遠程又唔得，咁海康個遠程得，我就做海康。咁啊，海康有時有啲機種佢個調色，即係嗰個鏡頭就冇叮叮拍咁靚，有啲新機冇，但係海康都不斷咁喺度改善緊。咁啊，叮叮拍 OK 嘅係嘛？咁啊，海康亦都非常之唔錯嘅，即係如果佢講句嗰啲app 嘅穩定性。咁啊，另外亦都會喺我希望能夠每個禮拜好似喺呢啲唔同環境啊，喺我喺架車度啊，去有一個，因為我平時好忙嘅，咁啊通常都係得夜晚呢啲時間。咁因為我仔女太細，我要湊仔女，咁啊希望抽到啲時間每個禮拜啊去睇下，我平時日日都有睇下啲信息，咁啊希望可以藉住喺呢度去回覆到大家一啲問題上嘅嘢咯。咁有好多時產品呢並不是產品問題，可能客戶啊有啲唔識用啊咩成呢，會形成一啲困擾。咁呢個係我哋做得不足嘅問題嘅，因為我哋可能冇時間去拍多啲教學指引啊，呢啲係我哋不足。咁後續我都會一直會去彌補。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呢個節目啦。咁希望每個禮拜都會講解一下有時啲汽車上嘅嘢啊，同埋一啲關於客戶嘅即係有問題啊，我哋處理成點樣啊？希望大家多啲關注我阿 King， 關注高步卡。咁希望我哋繼續為多啲香港人去服務啦，為多啲香港企業啊去服務。而家確實即係社會經濟環境差，咁我哋都希望推出多啲優惠啊，多啲性價比嘅嘢去配合翻大家。咁車 cam 都可以講話係而家現時半必需品啊，因為好多人而家買一部車乜嘢都唔搞一係就一定係裝咗車 cam 先噶啦。好啦，跟住先考慮做唔做 coating， 貼唔貼膜呢啲基本嘅。咁喺度我另外再講多樣，我哋下一集呢嘅故事呢，就係講述啦。我而家就買咗部極氪7X
咁聽講話會12月攞車咁唔知道等幾時啦。咁有時聽到一啲群即係大家啲師兄即係嗰啲群裏面我哋好少喺群裏面揾食嘅，即係做生意咁樣講到飛天嗰啲嘢，我好少做。咁聽到一啲關於攞電大家可能對車咧我唔敢話自己好叻但係我係從一個正確嘅觀點去講嘅，即係你去到邊度講我呢樣嘢都係一個合情合理嘅。即係我唔知道你其實你話要即係以我哋做開電子產品做咗車咁多年6-7年接觸嘅車，我諗喺香港我哋接觸嘅車，我同我自己手都2-3萬部，我哋唔知道點樣做咩？只不過有啲嘢你做咗，日後會俾啲客去 campaign 你，係嘛？你要我哋點樣駁喺邊度攞電，點樣條線點樣穿，我哋都做到嘅。包括我自己啲車，我有啲可以收到你完全睇唔到，一啲線你都睇唔到都得。但係你要考慮翻人哋個車係個客嘅，你要按照翻個客嘅要求去做，係嘛？唔係話我中意咁樣，我覺得咁樣靚我就去咁樣裝。有時都係要問翻啲客嘅。咁我哋就承認有一樣嘢，我哋鋪頭有時即係溝通不足或者嗰啲你去教佢哋未必及時能夠做到，但係我哋都不斷咁去積極去完善我哋嘅服務嘅，即係希望俾到大家安安心心嚟裝完部車，咩事都冇走亦都有好多人講緊我哋嗰個外置電成日都熄機乜嘢，我喺度都同你哋講翻，好多時就個煙插唔實個開關掣熄咗，咁你呢樣嘢就係我哋應該裝完車嘅時候會叫大家去留意咁你見到我哋呢排都拍咗好多片教下啲大家，希望大家即係可能對其實電子產品嘢都係入水即係入水器濕氣，咁都會叫大家去做一啲即係買2隻吸濕大笨象，即係等於人哋玩超跑啫嘛，擺2隻吸濕大笨象喺部車嗰度，幾個月出嚟咪抌咗佢咯。你唔擺2隻嘢喺嗰度，架車有濕氣電子嘢壞，所以呢啲係一啲經驗嚟嘅。我從好多朋友即係啲車友都學到好多經驗嘅，加上自己中意研究，變咗多少會識。今集呢就講到咁樣啦真係超級唔開心噶啦，部車俾人搞到咁樣，都諗住搣晒佢，跟住重新噴個油去揾間好啲嘅公司去做咯，係咪先？因為嗰部車對我有啲意義嘅，嗰部車係我識我老婆嗰陣時未有依家咁嘅，即係未有咩嘅，即係冇乜，即係都冇乜錢嘅嗰陣時真係好慘嘅。咁到依家叫做有少少能力嘅，即係嗰部車點樣都唔，嗰部嘅車有啲紀念價值嘅即係可以簡單啲講，有啲紀念價值唔會放。但係最心痛就係嗰部車俾人整到咁嘅屎款真係有時，所以我哋都唔會話介意。有時有啲客即係好着緊啲車，我哋知道即係每一部車對大家喺心目中裏面都有個地位嘅，即係所以一定要去用心去做好每一件事。咁今集就喺度講到呢度啦，咁下一次我就講下關於電車呢個破保，從我認知咩叫做破保，咩叫點樣攞電乜嘢叫做偷電咁我諗你哋都想聽下我意見咯，我嘅個人純屬意見但係我係從大路，從我哋去接觸，即係我哋做咩ION做
做英之傑啊，做嗰啲供應商，有時聽佢哋後勤，即係聽佢哋嗰啲維修部講好多嘢，即係我哋發貨啊，有時同佢哋吹水講好多嘢，都大致上都係一致嘅。以前去俾比亞迪攞貨啊，俾貨佢哋，咁都聽到一下啲維修政策啊乜嘢成嘅。咁今集就喺度講到呢度啦，咁我都要瞓覺啦。咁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見面，多謝你，拜拜。